大家好，歡迎大家收睇高 Sir 嘅節目。咁今晚翻到屋企咧嘅時間咧，第一時間咧過往咧都會收下信嘅。近排信件多咗好多。自從修例事件之後，點解咧？就因為咧啲我哋叫青年人啦，或者暴徒啦，惡搞用我啲資料係咁訂嘢、book 嘢、申請嘢，導致多咗好多信我屋企人問：喂，阿仔點解多咁多信啊？跟住咧，我唯有笑咗係啊，近排 fans 多啊，講下笑啫。就今日不好不快即刻要同大家分享下。我收到一封信啦，就話知唔知？大家睇下 header，哇！呢個勁啊！香港建造業學院啊，其實係咩嚟咧？哇！俾大家睇下，哎呀！嗰個係咩？強化建造業監工嗰個課程哇！真係犀利啊！真係收到封信得啖笑，仲要炒添。可能大家知道我青年農場多啦，平時都有監下工嗰啲嘅，莫非天都要去，即係都要我要去做埋監工監工埋政府去維修呢個交通燈啦，或者維修呢個公共設施啦，甚至乎去清圖唔係啩？係啦，不過為咗香港咧，都係值得嘅。我都會考慮下去報讀嘅。係啦，